我更唔想梁振英落台，因為佢答應咗我。情若真，不必驚怕聚散，變化轉瞬也應見慣。歲月，但係點都好啦，你哋都唔可以話佢錯，更唔可以指控佢講大話。縱隔千山亦無間，我睇到佢個樣好攰。好沉重，我知道佢好辛苦，佢壓力好大，但我信任佢，因為佢答應咗我。